Sammy 鄭秀文，一齊大叫 Sammy！ 大家好，歡迎晒 Sammy， 係知道 Sammy 係第二次啦嚟到我哋 Better Me Weekend 嘅活動啦，見到咁多現場朋友，心情係點咧？興奮啊！大家好，大家好似睇 concert 咁嘅心情。冇錯，大家好興奮，因為見到 Sammy 啊，同埋嚟緊仲有演唱會添啊！嗱 ，Sammy 咧工作非常之密鑼緊鼓啦，但每次咧都 keep 住非常之 sharp 嘅狀態。其實點樣可以保持呢個活力十足？有咩秘訣嘅咧？我諗時時都要保持一個好正向嘅一個心態啦。咁凡事你做咩事都好，都要知道 No you can， 你要知道你係可以做得到嘅，係。